多謝主席。咁我都想問一問關於嗰個圖書館整體嗰個應用，頭先都有聽到方嗰邊有解釋過話啊，可能而家都會新型，因為多咗人睇電子書啊，各方面嗰啲設施啊，會有一個希望個定位係有即係家庭聚會啊各方面嘅嘢。咁其實我自己都跟進好多兒童相關嘅事務啦。其實現時好多唔同區嘅圖書館都係有相應嘅小朋友設施嘅，但係似乎管理嗰方面呢係比較怪少少嘅。我曾經目擊過小朋友喊，跟住管理員話呢度唔可以喊，即係叫佢即刻要拖個小朋友去廁所入邊。咁其實如果係要有一個聚腳點，又有小朋友喺度呢，似乎呢一啲叫做相對以前叫做圖書館一定要靜英英一啲聲都冇嘅狀態呢，可能喺有呢啲兒童設施啊各方面嘅地方好難去做得到。咁其實好似而家咁，我哋有個契機啦，有個新嘅薄扶林嘅公共圖書館，咁入邊亦都有相應嘅一啲兒童一啲設施，我見你母嬰室啊各方面都有。咁似乎呢一種嘅管理模式係咪都係會改變呢？其實換咗喺新區入邊，我哋都見到，因為會有好多 young family， 其實而家好多後生嘅家長都希望培養佢哋讀書嘅，咁都會帶小朋友去圖書館去真係一本本書咁樣揭 ，instead of 即係睇 mon 啊各方面。咁你哋嗰個閱讀空間會去點樣去安排呢？大概呢度可唔可以都講解下？唔該。係邊位？李生唔該。多謝議員。咁其實同意嘅，即係其實去到小朋友冇可能話完全一粒聲都唔出嘅，呢個絕對同意。咁只不過我哋提翻同事啦，即係其實佢只要唔需要到人，其實佢喊亦都好自然嘅，有時啲情況下。咁我哋依家其實都唔係咁緊，好坦白講，即係其實都會相對寬鬆嘅呢樣嘢。咁我哋再提一提同事個處理啦嚇。咁另一樣嘢就話其實我哋喺設計上，其實我舉個例，可能係呢啲唔係呢個部分，我再諗一點設計，因為其實都6年，咁裏邊設計我哋仲有啲時間去諗嘅嚇。咁我舉個例，我哋喺深水埗圖書館即係比較新嘅。咁其實我哋都喺設計上，譬如我一啲比較嘈吵啲、容易有聲嘅地方咧，咁我哋就同一啲比較真係會比較專係睇書嘅地方隔開少少，或者用一啲家私，或者用一啲儀器或者擠電腦喺度相隔開，咁變咗嗰邊就可以繼續去好開心地睇圖書。咁有啲人佢需要好靜嘅，佢可以好靜去睇圖書嚇。補充下，我諗靜態區同叫做有少少聲嘅區係需要有，因為始終以現時嗰個閱讀習慣都好唔同，即係好難得會有家長會肯帶小朋友去。其實我哋都需要俾少少空間佢哋。咁重災區其實我想講係元朗屏山嗰個啦，超級重災區啊！任何少少聲，所有啲管理人員都會衝埋嚟同佢講話細聲啲，唔好嘈啊，唔好喊啊咁樣。咁我諗呢度管理下。咁但係我諗另外就係話，即係如果係共用，即係呢啲設施都希望共用、跨代共用啦。咁如果長者嗰方面，你哋會係點樣去安排佢哋嗰個即係閱讀啊？因為佢哋嗰個閱讀習慣就真係好唔同，佢哋可能真係坐喺度睇好耐，咁睇嗰種刊物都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咁你哋呢方面點樣安排呢？唔該。李生唔該。我補充啦，其實長者都係我哋需要服務嘅一份子嚟嘅嚇，即係我哋都好關注。除咗我就都講啦，就係一個社區聚腳點，你唔會淨係集中喺小朋友，我集中喺成年人。其實長者都係我哋一個好大嘅持份者嚟嘅。咁佢都我哋個經驗就係佢比較多中意去報刊閱覽室嘅。咁我哋會係做咩？就喺報刊閱覽室咧，就我哋啲彩特別設計嘅。咁有時依家啲彩屏啊，咁我哋都係比較斜啲。咁就算報紙一放上去咧，就好容易睇嚇。咁另外咧，我哋都有啲閱讀放大器嘅。咁有啲如果真係有需要嘅啲長者需要用咗放大器放大啲報紙嚟睇咧，我哋都有設置咗呢啲放大器喺度嘅。咁另外一樣嘢咧，我哋亦都會依家我哋喺館藏上咧都增購緊一啲大字書。咁即係話有啲人話可能話啲書即係始終有翻上一年紀嗰陣時，可以睇覺得辛苦啲嘅。咁我哋會有啲大字書，同埋亦都我哋喺依家網上有啲電子書噶嘛，我哋都會買一啲有聲書嚇，咁變咗係方便到長者啦。希望。